嗱，煲仔飯就唔係咩撩楞嘢啊！喺廣州呢種煮飯方式咧有2000幾年歷史噶啦，可以講係人都識煮。不過想煮出一煲又香又美味嘅煲仔飯咧，就一啲都唔容易。今日我介紹嘅係廣州嘅文記煲仔飯啊，1979年做到依家。據我所知咧，市區啊開到5間店噶啦，惠福東啦、江南西啦、天河嘅體育西啦，都有分店嘅。今日我哋啊晚上8點先嚟食嘅，相對又冇咁多人。如果你6點幾嚟呢，就會有好多人等位。嗱，文記煲仔飯呢，雖然就冇入米芝蓮推介啊，但係我覺得佢係最好食嘅。佢做煲仔飯做咗47年。可以講係每一個環節咧都做到好極致嘅。佢使用嘅係天然氣爐或者係石油氣爐。咁啊，石油氣爐咧嘅溫度係要比天然氣係要高嘅。咁啊，對於煮飯啊冇乜分別嘅。其實只要係明火就 OK 噶啦。咁啊，唔好去追求嗰啲炭爐煲仔飯啦。炭爐咧只係感官上覺得好有風味、好懷舊咁嘅啫。但係講到火候嘅穩定控制咧，焗飯嘅時候係需要細火嘅，始終都係燃氣爐係最完美，上限係最高，用電係最差嘅。熱傳遞嘅3種方式：傳導、對流、輻射。電爐咧只係有傳導，物理上已經限制咗，你點努力都唔夠燃氣爐嘅煲仔飯好食嘅。咁啊，文記煲仔飯佢嘅肉嘅醃製手法咧係相當高水準啦。佢嗰個味道咧又唔會太鹹，又唔會太重味，尤其係嗰個冬菇滑雞飯啊，文記用嘅係去咗骨嘅雞髀肉，你食落口咧啖啖都係雞髀肉，好嫩滑。佢哋做咗咁多年咧嘅功力已經係爐火純青噶啦，焗嘅1分鐘嘅1秒能夠達到嗰個黃金比例嘅最佳口感，啱啱熟，非常好食。如果你唔怕肥膩咧，花肉飯都係好正嘅，仲有排骨啦，又係醃製得好靚嘅。嗱，我個人咧就唔推薦食田雞飯同埋黃鱔飯嘅，因為田雞黃鱔咧係要即湯即煮，趁佢啲細胞未死嘅時候就馬上去烹飪佢，咁先會好食嘅。如果湯好放喺度超過1個鐘頭嘅話咧，啲肉就開始霉爛噶啦，變咗死蛇爛鱔啊，冇晒口感啊。因為做煲仔飯咧，係唔會等你點個黃鱔飯佢先至去湯黃鱔嘅，佢哋通常係提早備料，所以食煲仔飯咧最好就唔好點嗰啲田雞黃鱔啦。呢間文記咧佢出餐係好快嘅，你落單15分鐘到咧就有得食噶啦。佢哋搭配嘅菜心咧個品質都係好高嘅，就唔會俾啲又老又巢皮嘅俾你食咯。仲有就係夠油水啦。煲仔飯之所以好食呢，其中一個環節就係會放油嘅。以前啲舊式做法呢，係會放豬油啦、雞油啦，好香嘅。同埋佢啲豉油啦，一啲都唔簡單嘅，自己加工調製，好鮮味嘅，一食就知嘅。點解有啲煲仔飯呢，好用心煮，但係始終都覺得差咁一橛嘅，就係輸喺個豉油上面啦。好多食肆咧，隨便加啲蠔油、糖、雞精、水就調製出嚟嘅豉油，咁咪普通咯。呢啲叫做行貨，梗係冇咁好食啦。人哋呢啲豉油之所以咁鮮味，係放咗好多料、好多心機落去熬製噶。就好比大酒樓嗰啲蒸魚豉油咁，你係咪總係覺得自己喺屋企蒸嗰條魚咧，點都唔夠喺酒樓嗰啲好食嘅？人哋嗰啲蒸魚豉油啊，又大地魚，又海鮮，又雞，放好多材料落去熬製噶，唔落味精噶，梗係好食啦。所以一個煲仔飯好唔好食啊？豉油係佔咗1/3嘅因素啊。如果你食條清蒸魚，豉油起碼佔咗1半嘅因素啊。啲豉油夠靚啊，你隨便蒸嚿鯇魚都覺得鮮味啊。咁啊，除咗文記呢，仲有一間喺德政中路嘅，叫做桃園煲仔飯啊。呢間啊開咗20幾年啦，又係好旺嘅。嗰煲飯呢都係好高水準噶啦，夠晒香噶啦。不過啲肉嘅醃製方式呢，同文記就唔同，分別就好大嘅。
咁我個人嘅口味咧就更偏愛於文記啦。不過呢間桃園煲仔飯咧都算係好食嘅一類嘅，佢個豉汁排骨飯就做得幾好嘅，同埋佢嘅辣椒醬咧係佢自己嘅特色，自己秘製嘅。咁中餐就有呢個特點噶啦，就算係相同嘅一個菜式，10間食肆煮出嚟嘅味道都係唔同嘅，各有自己嘅特色。喺沿江路附近嘅東堤二馬路有間叫做香港廟街煲仔飯嘅，佢起呢個名呢，我唔知佢同香港廟街嘅興記煲仔飯有冇關係。廣州嘅呢間香港廟街煲仔飯呢，係入咗米芝蓮推介嘅。佢雖然比唔上文記，但係都係屬於好食嗰類嘅。佢嘅招牌就係臘味飯啦，嗰啲臘味係靚臘味嚟嘅，品質好高嘅。不過我覺得呢間嘢啲煲仔飯呢，放太多油啦，佢可能想啲飯焦更加好食啊，所以佢放得特別多油啊。呢間嘢嘅例湯幾好飲嘅，地龍蓮藕湯，我覺得好飲過文記嗰個西洋菜煲豬骨啊。呢間香港廟街煲仔飯呢，最值得試嘅都係佢嘅辣椒醬，又係自己秘製嘅，好香嘅，送飯一流啊。呢間嘢嘅缺點呢，就係等待嘅時間有啲長啦，要成20幾分鐘，有時要成半粒鐘先有得食嘅。呢個就係廚房安排嘅問題啦。如果你等客人落單先至去煮飯嘅話呢，個時間就一定長嘅。要提高出餐時間呢，就要睇住出邊有幾多人排隊，你就預先煮定多啲飯噶啦。客人一落單，你就直接放啲肉入去焗，咁就快啦。所以論出餐速度呢，文記始終係最快嘅。煲仔飯嘅歷史呢，本來就起源於廣州噶啦，周朝嘅時候就已經有噶啦。用呢啲古老嘅瓦罉，即係砂鍋啦，去煮飯。以前嘅廣州呢係水鄉嚟嘅，啲農民出去遠少少嘅地方呢都要爬艇仔嘅，咁就唔返屋企食飯噶啦。佢哋會帶啲細細隻嘅瓦罉仔，帶啲米啊、大頭菜啊、臘味啊。咁就喺啲田基度執啲柴野炊煮飯嘅，等啲飯差唔多乾水嘅時候呢，就放啲大頭菜啊、臘味入去。有時候喺啲田邊呢，捉到啲魚啊、田雞啊，就放埋落去焗，焗熟之後呢，就淋啲豉油落去，成煲食。食完就繼續做嘢。咁樣做嘅優勢呢，就唔使另外再煮啲餸噶啦，快好多咯。碗都唔使洗多隻啊，你淨係洗個煲就得啦。所以煲仔飯啊，快靚正。去到民國30年代嘅時候，就開始出現專門經營呢啲煲仔飯嘅小食檔口，搭配嘅肉類品種呢，亦都多咗好多。舊時用炭爐啊，依家就用石油氣或者天然氣，方便快捷咗好多。如果你仲想嘗試炭爐嘅煲仔飯呢，吉隆坡有啊，喺雪蘭莪附近成紮煲仔飯啊。好多都做咗幾廿年嘅。以前啲華人移民嘅時候呢，就將啲廣府文化帶咗過去。咁當然就唔夠廣州嗰啲好食啦。尤其文記煲仔飯啊，出處不如聚處。就算你去到台山食黃鱔飯，中山嘅乳鴿焗飯，同樣係瓦罉煮飯，始終都係廣州嘅文記最好食。佢每一個環節都做到好極致。即係我食過覺得呢，文記煲仔飯好難超越佢。去廣州玩嘅朋友我推介去試下呢啲古老嘅西關煙火氣。OK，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